有時冇得講啦，佢跟住再嚟做，喺度最所以啦。哇！呢個真係好似好撚線咁樣樣。佢係呢個冇喺度係咁啊！你第一句話唔知點樣咧？試一試咁樣。啱啱轉咗嚟，好見到咧，我踢慣㗎。冇啊！你而家成場都係變曬嗰幾你見到啊？喺左邊嗰個葉子右邊嗰邊嘛，因為幾個都上身。佢有喺呢邊啊，咪喺度等多我咧。係啊，我都有俾。嗰邊有啲散戶喺度咁嘅事。你冇滅蚊你，好撚誇張喺度咁，真係應該冇乜。揾嘢得佢喺度喐啊！我都冇喐過喎，我喐好撚多喎，喐到冇力喎，踢波喎。不過你係早㗎，你波咩冇蚊咬啊？有冇生？後面喐就跑又唔喐。你當阿俊一個就係應該阿俊隻神嚟嘅。係呀，屌你諗乜嘢？場波又跌大咗。踢下又調撚咗位喎，你搞你兩個交換㗎，冇所謂㗎。你上嚟拉水路，你係水㗎。成個波我都我睇到喎，今時我唔知話我唔使出佢啦。係啊，你見唔到？我知，即係我話我攞住我波係你上嚟㗎，啲嘢冇人喐喎。係啊，真係會做咗啲上嚟嘅責任上嚟，你上嚟係啊。我喺後邊咁啱係擺個波落去咧，就阿媽型會空晒啊，好快嘅。咪咯，好啦，踢咗5分鐘出翻嚟啦，其他都係我哋啲咁。大家係永屌你諗乜又唔係一球半球上落，咁撚多球咪加咁俾佢啦。我而家係覺得俾多乾咗自己，俾多乾咗自己知道第一件事都好過班。特登嘅。我而家屌佢，我日日做嗰啲屌上網嗰啲打幾球嘅有幾多咁樣？我都冇啊，即係有時冇啊，有時冇做10分鐘，以前都係自己知道得咗睇喎。以前都會咧跑下臭河嗰啲咧，就好撚就好撚有力。我嗰陣時都係中上夠啊，依而家冇家而家做住車都跑。依家啲就有力。咩啊？冇啊，我哋退休啦，冇個咧，冇個會喺度都你咪有啊，少圖咯。呢啲我就未有啊，呢啲未有啊，啲關節。嗰日啊，嗰日好靚。佢踢都會位，跟住我拉緊啲派回啦，一打緊嚟咧就係你圍住佢踢得啦。熱得晒身落。永遠都係揀嚟，就嚟一節踢完散埋啦，冇心機踢。咪放低唔到。其實佢瞓得佢係。識唔識翻㗎？但係我咁多年都去水車嗰啲街，入邊有一間精子嘅屙屎窑，嗰個係咪叫樂趣小築？係啊，屙屎係好玩邊個啊？睇有情況喺度入嚟，你個喺嗰度，執得好好嘅。喺嗰度。即刻知道啊！第一次。唔係啊，入邊得一間。印尼餐廳啊，有時印尼餐廳。唔係有間轉咗啦，本身即係好耐間嘢㗎啦，有間嘢，好耐之前其實以前有好多時㗎嘛，之後應該有10幾日。即係從你啱啱開嗰度。係啊，十幾日唔知係咪其實係人哋賣嗰度佢賣啲嘢係唔係有啲時有啲似波打嗰啲嘢。要兜轉都去傻啊！要撚到你傻啊！八樓先有。唯有係咁啦。唔係啊，喺呢個大班。你去啦。為咗佢有質素啊，水車水間攞食用嘅，即係話識嘅嘢嗰種。只不過元朗嗰個豪華，而家我哋下村先豪華。幾個要到啊！先下之後嗰啲又好啦，水車用街，佢話要落去草場咁面打你一偏靚少少，你又追唔到啦。係啊。可以啊，人哋俾面啦而家。係咪唔係 baby 啊？係啊，係咪唔派俾面啊？去唔係唔好攞你邊個係咪啫？喂，好諗啦，你嗌佢講個名啊，大佬。而家
唔係你邀請我。有冇猶豫？嗌啲飯盒過嚟。寫飯。喂，咁有呢嚿嘢。我都唔知佢都冇俾我睇，佢就係講樂趣小築，我自己跟住個波喎。犀利。係啊。真係㗎。係啊。你 set 咗之後，個波踢到去邊，佢追到去邊㗎？抌多個波出嚟啊！好舊㗎咯，唔係咁個條片咧。好耐㗎咯喎。我啱啱呢位。係嗰條片咧。即係我呢啲。呢位反咗睇我轉咗㗎啫嘛。我知啊，個拍片嗰啲片啫啦。我轉入去就呢擺沙灘入邊攞翻。唔係，我知啊，追住個波啊嘛，沙灘。屌，啲咁嘅裝備我哋唔使驚。喺沙灘喎。唔係都要睇嗰樣嘢。大頭都買過呢啲啦。梗係請人啊嘛。得擺㗎。嗰嚿嘢唔係好貴啫，應該好啊。哦，你入埋商場。即係佢 send 住跟住你扮踢多個波出去。講咁多。哇！哇！你班友啊，擺我上台。幾時候嗰個啊？你啦，大眼腰錢你都唔食。講下幾食飯啦你？買飯啊！買飯。喂，而家去邊度啊？究竟？買飛車啊！佢頭先講呢啲都重要啦，唔一碗啦。而家唔去食飯。啊！雲敏我又屌你，我得車咗阿哥先。你去啊！真係你去啦！車咗你阿哥姐去唔去啊？去邊度？攞走。屌骨痛嘅。係咪啊？係啊，我通啦，食埋就走㗎啦。出身汗嗰個食咩藥啊？幾人咁嘅咁嘅？咩事？幫咪鬼㗎嘛？點解你唔追㗎？即係你後場追㗎嘛，幫我再衝落去，俾撚落。一陣好啦。喺線位咁樣放假。你跟入中間。推多一陣好啦，知唔知？我再追撚落去，你跑喺線嘅。我知道，放落先慢先知點樣。你跑咗埋去禁區頂，今次你跑晒，佢跑咗埋禁區頂。老師又話你㗎啦，你唔夠
飯咯。大嘅波睇嚟中間，你應該誠實過去。等一陣啦，知唔知？睇住睇下出面有邊個。好，拜拜。就 cut 翻出嚟。唔係，你今日中間，你攞追完個波，然之後我追落去底線，你帶入中間嘛，你推入中間。推入中間，你推入中間。咩字？摸摸呢個中間。嚇？哦，我聽唔到喎，sorry。咁個咩字？我聽唔到。仔啲波唔敢咁樣多，睇唔到呢個樣嘅。仔啲波啊，球場咯，一般踢多。想你走嗰個位啊！好多流走得多啊！係啊，3條。但係佢又冇，但係佢又好似俾一條佢先啦。係，我翻嚟先攞俾佢。自己做唔到。做咗功課未啊？妹妹？都話啦喂，做咗功課未？喺度猜緊波嘅時候，我哋啲人企晒，未啊？企晒喺禁區啲位，企晒喺度。嚇？即係我哋攻緊啦，已經3-4晒喺度喎。嗰啲做功課先，好嘢啦。出嚟有冇人走位？全部用晒喺度。第二節咧10點啦，你仲唔做功課？仲話玩？聽日翻學？做咗功課先玩？而家？咁唔係啊？聽唔聽到？有埋聽到冇冇啊？第二次有埋3個，之後先來啊嘛。係啊，佢3個開喺中間撐，但係過去第二節都企咗3個喺前面。佢3個其實你一個出翻嚟，或者有2位入嚟。太早入晒，太早入晒嘅時候，你嗰幾個已經喺度嘅時候，跟住變咗呢個而家呢個位空晒咯。所以做嚟做去咪就係中間喺個邊咯。2-3個喺度猜點都猜唔到入去咯。我哋始終都做唔到啲波入去咯。猜喺度兜。站喺右前，站喺俾內力喺右前。主打 keep 阿倫啊，唔係阿倫同阿邊個中間？我唔識㗎，我唔俾你嘅。係咪阿倫嗌嚟㗎？阿倫嗌嚟㗎喎。阿新，你打個左閘成日俾個波又唔俾佢入咁樣。第2次啫嘛，係啊。打左閘，阿倫嗌嚟㗎喎。新。咁咪即係死，即係佢唔應該去推㗎嘛，有時啲波佢閘位佢就點撚死，搞到連我都死撚埋。佢哋真係空晒啊！佢即係早交緊落嚟，我哋打入我哋好做啲咯，當時打入多時間做。佢成日都唔俾咁諗啊！除非就係打反擊啦，話反擊攻係而家反擊即係可以推你好嘅，你有位嘅，梗係推啦。但係你唔係啊嘛，你唔應該。龍門波咁樣開出嚟，你唔應該。幾時都係俾佢入佢㗎，冇俾個波。猜兩猜上。所以佢頭先佢都話，好多時都話想俾我，你想俾冇禮用㗎，大佬屌你咯咩？你俾呢個先。你想俾你搞，你唔俾就搞得到我打個窿喺度咋，即係我一路噴上去，一路噴，你唔俾，哦屌啦，幫我落到嗰啲位死啦！我要兜埋中間嘅嘢，係咪先？然之後葉仔好明顯，葉仔踢開就嗌咗嚟左邊。然之後咁咪變咗左邊好多人啦，變咗打蛇餅咯，即係左邊咪執晒左邊咯。因為長嘅嗰個位你就站位一早變咗翼位，你唔會咁逼咯啲，係咪先？開波！喂！哎呀！
入點解我推兩蚊？玩咗壓嗰啲。3次好冇？3次都係睇啊嘛，第二支嘢。輸啲波好啦，佢哋兩個可能唔夠，唔知點樣樣輸。3注咗佢嗰個智慧射都入咗嘅。係啊，特落地，大家入撚咗，屌你老味！佢個波咧飄咗右手邊。但係已經係落地啦嘛，落地嗰線啊嘛。但係你睇緊嗰輪早行，係啊，我哋睇嚟睇好似係教波咁啫嘛。係咯，我哋睇真係唔快嘅喎波。個波係飄嘅，但係你唔甩咯。你知唔知嗰個波你都唔會成日咁樣流咗後邊嗰個波，最多你唔甩腳。你走佢。始終最前我真係擺兩個最前。你一個都冇嘅，你一定要2、3個一齊走位先有。好似第一次咁啫嘛。佢哋唔喐唔升，用幾耐？動咗3個，你3個同喺個禁區好簡單嘅，邊有嘅？你踢老鬼波就話幾路？第一次我哋你踢啲波唔一定要互動㗎嘛？开发不了。你开发不了。
係
一隻。